玄空風水地運入囚係咩嚟㗎？咁而家就解釋乜嘢係地運入囚。9火星5黃掌管中央，其餘8火星掌管8個唔同嘅方向，喺間屋嘅中心點，望向大門，用羅庚度向大門嘅方向。唔同範圍嘅方向就有唔同嘅地運。當間屋嘅地運嘅限期到咗，咁間屋最好就重新裝修。重新裝修之後，間屋嘅地運就會重新開始。如果我用銀行做比喻，例如我做咗3年定期，有5厘息，咁到期嗰日我就要將啲錢繼續做下一個定期，咁啲錢就會繼續生息。但係如果我唔記得咗繼續做下一個定期，咁啲錢就會轉為由儲蓄到生息。儲蓄戶口嘅利息係一定唔夠定期咁高㗎啦。即係話，如果間屋嘅地運限期到咗，不重新裝修間屋，咁間屋嘅運氣就冇之前咁好㗎啦。玄空飛星每180年一個循環，大門向北方，1號星嘅地運係100年，180年減100年乘80年。咁1號星嘅對家，即係大門向南方嘅9號星，佢嘅地運就係80年啦。大門向東北方嘅8號星，地運60年，180年減60年剩120年。咁8號星嘅對家，即係大門向西南方嘅2號星，佢嘅地運就係120年啦。大門向東方嘅3號星，地運140年，180年減140年剩40年。咁3號星嘅對家，即係大門向西方嘅7號星，佢嘅地運就係40年啦。大門向東南方嘅4號星，地運160年，180年減160年剩20年。咁4號星嘅對家，即係大門向西北方嘅6號星，佢嘅地運就係20年啦。每一間屋嘅運星入中係按入伙嗰一年定嘅。如果間屋係喺2006年入伙，咁就屬於八運屋啦。因為2006年係喺八運嘅範圍，例如呢間八運坎宅，地運係80年，呢個3字就係代表由八運開始經歷4個運之後，即係當經歷八運、9運、1運、2運之後，80年4個運就行完啦。咁進入3運，呢間坎宅就要重新裝修。呢間八運坎宅如果喺2026年重新裝修，咁呢間屋就變咗9運坎宅啦。9運坎宅地運80年，呢個4字就係代表由9運開始經歷4個運之後，即係當經歷9運、1運、2運、3運之後，80年4個運就走完啦。進入4運，呢個坎宅就要重新裝修啦。其實如果間屋係住足80年，重新裝修間屋係好應該嘅。但係地運最短嘅屋就係大門向西北嘅巽宅，因為就只得20年地運，所以入伙巽宅最好就係選擇運頭，即係八運屋最好就係選擇2004年入伙，唔好等到運尾，即係2023年先至裝修入伙啊。因為1年之後20年嘅地運就行完，咁9運開始又要重新裝修，咁先至享受到下一個20年嘅地運。咁如果呢間巽宅俾個屋主保養得好好，咁又使唔使重新裝修呢？
如果間屋保養得好好，咁就換個煮食爐就得啦。點解只係換個煮食爐就得啊？係因為今時唔同往日，楊君松風水宗師係1100年前嘅人，1100年前嘅屋同今日嘅屋嘅結構係完全唔同嘅。其實玄空飛星地運入囚嘅意思，就係話間屋當地運行完，進入下一個運嗰陣，屋主不重新裝修，又不換煮食爐，咁間屋就係地運入囚啦。九運地運入囚嘅屋，最大機會就係巽宅啦。但係如果巽宅喺九運換咗新嘅煮食爐，咁就由八運屋變咗做九運屋啦。巽宅喺八運係倒山倒向，如果喺九運裝修，就會變成九運屋。咁巽宅就唔再係倒山倒向，而係變咗雙星倒向啦。玄空風水認為，倒山倒向嘅屋係代表旺財又旺丁，而雙星倒向嘅屋係代表旺財唔旺丁。以前農村嘅人就鍾意倒山倒向嘅屋，因為好着緊有丁。雙星倒向嘅屋喺今日，鍾意丁克嘅人可能就會滿意。咁如果間屋係雙星倒向，但係屋主又想生仔喎，咁就喺宅嘅大門嘅向方擺一對麒麟。相傳麒麟嘅擺件只要100%誠心，咁添丁同健康都求得到㗎。今集講完啦，好多謝你嘅收睇，拜拜。